好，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收睇 KBS WiFi 頻道啊。咁我係 Samson 啦，咁就大家望一望先。我對上一次拍片就一個禮拜之前啦，咁就呢條片。咁咧就呢條片咧主要咧就係同大家去講一講咧就我哋咧就呢一個即係點講咧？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咧就即係之前都聽過有啲人事嘅變動啦，咁而家就即刻改一改先，就 Oscar 嗰度咧就改成 Parkson 咯。係咁，同埋咧咁就即係其實，如果大家係有 follow 開 Jerry C 啲片嘅話咧，咁就都會知道啦。咁即係我哋咧就等一等啊，一個學生嚟嘅啫。咁就即係如果都係學生嘅你咧，即係我都知道就快又要考試啦。咁就各種嘅測驗都已經嚟緊啦。咁所以就即係考試前嗰啲測驗咧，大家如果讀開書就明啦。行埋低落係唔關我事嘅。係啦，咁就點講好咧？咁就唔好意思啦。咁即係如果一完咗考試嘅時候就會有片啦，但係完咗考試之後嘅1至2日啦。咁因為考完試嗰一日再之後先至會拍翻片咁樣，都要剪下片啦。呢條片就冇剪到嘅。咁如果大家知咁就係咁先啦。希望大家支持我哋啦，我哋訂閱數145啦。咁就希望可以快啲去到150啦，就有回饋啦，即係唔係回饋，即係出呢個感謝嘅片啦。咁即係以往都有出過感謝嘅片嘅。咁以往出嘅呢個訂閱數感謝片有2個啦，就50訂閱啦，同埋100訂閱嘅。咁如果即係我哋有朝一日咧，咁就過到呢個300訂閱嘅話咧，咁就會舉辦呢個 Q&A 嘅。咁就喺下面 comment 加1之類咁話，即係類似你想要啦。咁就係呢條片嚟到呢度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